姊妹，咁咧都好耐未即係分享過信息，咁有啲緊張，但係我覺得即係好感恩有呢個機會能夠侍奉主。咁咧今日我哋要睇嗰個題目就要長大成人都係即係特別一啲媽媽啦即係好希望佢哋嘅仔女能夠快高長大。好啦，我哋開始之前，我哋一齊祈禱。親阿爸天父，主，我哋要感謝你。神啊，我哋稱你為天父，我哋就係屬你嘅兒女。主啊，求你眷顧你嘅所有兒女。主，讓我哋能夠喺你嘅裏邊常經歷主嘅愛。神，你嘅話語你要喺我哋嘅心裏邊。求聖靈你要去幫助我哋去明白，我哋去感受到神你嘅愛。因為神你嘅話語如蜂蜜咁樣滋潤我哋心田，亦都係幫助我哋有更強壯嘅身體同埋力量面對我哋嘅生活同埋面對呢個世界。主啊，求你打開我哋嘅心，讓我哋要將神嘅話語藏喺裏邊。求聖靈你要開解，俾我哋能夠明白真理，幫助我哋能夠係經驗到神你嘅愛，神你嘅能力。主啊，求你祝福每一位弟兄姊妹，無論講嘅、聽嘅，主啊，求你嚟賜福，奉主耶穌基督聖名求，阿門。好，要長大成人，咁咧作為父母親嘅我哋啦，咁當細路仔好細嘅時候咧，我哋一定好期望咧，即係佢能夠健健康康嘅成長啦。咁而家睇到啲即係新手爸爸媽媽嗰啲即係抱住個 B 嗰啲知道啦，你哋即係好明㗎啦。咁咧同樣咧，我哋嘅天父咧，亦都好期望我哋每一個屬佢嘅兒女咧，喺即係呢個充滿是非不分、對錯難明呢個世代裏邊咧，能夠站得住腳、穩步成長，同埋唔好行差踏錯。咁呢一個係上帝嘅心意。咁我哋咧，如果作為爸爸媽媽嘅時候，都明白呢種嘅心意嘅。咁咧，天父咧祝福我哋唔好好似小朋友咁樣大唔透啦，唔生性。咁咧，神咧就係語重心長。其實天父咧實在好了解、好明白我哋人咧即係有軟弱嘅。咁亦都知道我哋咧定力不足即係我哋好多時咧。係信，但係信得唔係好夠飄忽不定。咁咧有時咧，我哋一下不留神嘅咧，就好容易中招，就跌落一個陷阱嘅裏邊。咁嚟今日咧同我哋一齊睇一睇個經文咧，我哋一齊要讀出好嘛？雖然大家睇到咁我哋一齊開聲讀係嘛？因為當你開聲讀嘅時候咧，字就係入咗你嘅心入嘅腦裏邊啦。1、2、3。凡只能吃奶的，都不熟練仁義嘅道理，因為他是嬰孩；唯獨長大成人的，才能吃乾糧。他們的心竅習練得通達，就能分辨好歹了。好，唔該。咁咧，我哋先嚟去了解呢段經文嘅背景。咁呢一個作者咧係寫俾一班係猶太人。咁呢班猶太人咧就以前咧佢都係信猶太教，就已經歸信咗基督，所以呢個咧呢班人咧就係叫猶太嘅基督徒。咁當時嘅背景咧就係咧尼祿王咧焚燒呢個耶路撒冷，而嫁禍俾基督徒，所以咧嗰班基督徒咧就面對好大嘅逼迫同埋好即係接受好大嘅挑戰。咁咧嗰班信咗嘅人啦，咁佢哋都會即係諗下，哇！俾人捉喎，心裏邊咧信心搖動因為逼迫。咁咧有啲已經信咗嘅猶太基督徒咧，佢都喺度諗緊，哎呀，即係話信耶穌，話就俾人捉喎，咁不如唔信喎，翻去以前嘅即係猶太教啦。咁有啲人咧已經作出行動，已經翻去；有啲人咧仲係喺信仰上邊喺度掙扎緊，究竟點咧？行唔行到咧？咁咧其實呢一個係好現實嘅問題。當我哋面對利害衝突、危難打擊嘅時候，我哋咧
會唔會仍然可以堅持我哋嘅信仰呢？還是向現實低頭呢？打退堂鼓，算吧啦，翻去信翻以前嘅教啦。信耶穌豈唔係一生最美嘅祝福嗎？點解而家我因為信耶穌就受到災禍，而唔係祝福呢？有冇咁諗啊？好多時咧，打擊我哋嘅信心咧，就係我哋對神同埋對信仰嘅誤解。當我哋感到艱難嘅時候、困苦嘅時候，我哋就感覺到，神咧已經離開咗我而去啦。因為咧，總係覺得好嘅祝福啦、好嘅事情咧就係神啦，唔好嘅事就係撒旦。如果神啊咁愛我、對我咁好啊，點解佢唔俾我成功呢？點解佢唔祝福我賺多啲錢，等我咧喺美滿幸福底下咧向世人宣耀，話見證神啊你真偉大，咁嚟到去讓人信耶穌啦。如果我哋真係咁樣諗嘅話咧，我哋就係屬靈上邊嘅 BB 啦。咁所以咧，我哋睇一睇嗰個嘅今日嘅分享嘅經文啦。嗱，咁咧我哋大家讀過嗰段經文裏邊咧，有提到嬰孩，亦提到成人嚇。咁所以咧，我哋而家睇下啦，嬰孩同成人嘅對比啦。大家睇到呢個表咧，嬰孩點啊？嬰孩飲奶啦，而家後邊嗰啲 BB 啊都係飲奶嘅。咁但係如果成人咧，我哋可以飲奶，但係我哋唔係淨係飲奶，我哋可以食乾糧。乾糧咧，哇，包括好多營養，好多嘢啊！咁所以咧就係話即係我哋同嬰孩嗰個飲奶同埋食乾糧。第二就係不熟練。咁咧成人咧就係通達。通達係咩意思咧？我查咗字典㗎啦。咁佢哋話咧，通達咧就係話明白事理，能夠理解別人嘅諗法，而且能夠作出合情合理嘅事情。哇！即係呢個好成熟啊。咁第三啦，不懂是非黑白，呢一個係嬰兒啦，因為小朋友係咁㗎嚇，佢正常係唔識得分嘅，唔識諗嘅。咁而成人係點啊？能夠分辨好歹，即係話識分好壞對錯同埋善惡。咁咧亦都係識得乜嘢時候做乜嘢事情。咁咧呢啲咧就係即係一個即係成人同嬰孩嘅成長過程啦。咁而家我哋睇睇嬰孩咧嘅特質咧係有啲乜嘢啦？咁喺哥羅西書唔係喺呢個以弗所書4章嗰度有講㗎。保羅講到小孩子係點樣㗎？保羅講使我們不再作小孩，中了人嘅詭計同埋欺騙嘅法術，被一切異教之風搖動，飄來飄去，就隨從各樣嘅異端。咁你原來咧小孩子係點啊？呢度睇到啦嚇，我睇咧就係容易中人嘅計啊，好容易受騙啊，同埋咧唔穩陣啊，好容易即係搖動啦，搖擺不定啦。咁咧其實我哋諗下小朋友咧真係噶嘛，你氹下佢，咁佢就信你噶咯喎。咁只係咧用一粒糖咋，有啲人就已經拐咗個小朋友啦。呢啲係事實啦，因為小朋友佢冇分析能力嘛，咁佢唔即係人哋話唔經大腦，佢係冇噶，唔經大腦噶。咁你講乜嘢，佢就可能接受噶咯喎，信乜嘢，你做乜嘢，佢就跟住你做啊。所以咧，啲爸爸媽媽就好小心噶啦。我做乜嘢，佢就做乜嘢。我曾經見過啦，即係啲父母咧，即係佢慣常咧，噼哩啪啦講粗口。咁咧，佢啲仔女咧，即係抱住手抱嗰啲，佢又跟住爸爸媽媽講粗口。咁佢唔知噶喎。咁但係啲人咧，聽完之後仲喺度咳咳聲笑。哇！呢個真係幾錯誤嘅教導咧，但係小朋友就係唔識分㗎，你講乜佢就做乜㗎啦。咁小朋友係好唔成熟嘅，就係因為咧佢以自我為中心嘅，佢唔需要理其他人嘅感覺啦，係中唔中意最緊我自己中意。小朋友係咁㗎，唔成熟即係話即係呢度講到唔成熟，即係飲奶嘅基督徒咧，只係貪一時嘅滿足同埋快樂，享受緊一啲最終嘅樂趣。但係咧，好容易就係會同神嘅關係越嚟越遠，好容易就慢慢走出正軌，離開主，陷入呢個黑暗罪惡嘅世界裏邊。所以我哋真係唔好作小朋友，要生性。
咁跟住咧，我哋睇成熟啦，成熟嘅人，成人啦。成人呢度咧就係話係啦，我哋能夠食咗好多唔同嘅食物啦，因為能夠多營養啦。咁能夠即是話一個成熟嘅人咧，我哋能夠係可以聽到別人嘅意見嘅能夠胸襟廣闊啲聽取人嘅意見，因為咧聽人意見咧可以豐富自己嘅人生，因為我哋自己有嘅嘢好有限㗎，我有嘅嘢你未必有，咁我冇嘅嘢就可以從別人嘅身上嚟到可以揾到，可以學到更多嘅嘢。成熟嘅人咧就係可以獨立自主。唔會成日我哋都需要靠人哋幫忙嘅，但我哋唔會成日每一件事都依賴他人嘅。咁我哋知道咧，而家好多人咧都揸住個手機即係去零售朝頭早睇用咧 app 嗰度睇零售嘅，即係3分鐘咁可以零售啦，幾好啊！咁主持人咧就係會分享一啲經文嘅重點啦。咁咧其實係幾唔錯㗎，幾好喺短短嘅時間裏邊。咁但係咧，嗰個主持人咧，佢都每一次都提醒即係睇嘅人、聽嘅人啦。你哋唔好淨係聽我分享，我哋咧要自己拿本聖經嚟到去讀聖經嘅因為呢啲始終係我哋同神直接嘅關係。人嘅分享係好，但係即係我哋聽人嘅時候係第二手資料㗎啦。我哋要第一手資料直接同神嗰度，所以鼓勵弟兄姊妹咧。都係直接咧，我哋要去睇聖經。我哋唔係話叫你唔好聽人講分享，而係要聽得嚟，我哋自己亦都要單獨嘅同神你要去直接個人嘅關係。咁咧就係因為咧，當我哋去個人直接去同讀聖經嘅時候，神會透過聖經係按住我哋嘅需要、我哋嘅需求嚟到向我哋講説話嘅。所以咧喺呢一個嘅即係希伯來書4章12節嗰度講，神嘅話係活潑嘅，係有功效嘅，好似兩刃嘅劍一樣。咁咧，所以我喺呢度咧順便啦就係鼓勵緊弟兄姊妹呢個讀經運動下半年7月，即係下個禮拜就開始啦。咁我知道咧，之前咧有22位咧，即係話參加呢個讀經運動噶啦，去咗邊咧唔知道，不過算了吧，忘記去。向前面睇，即係話而家7月從頭開始，希望咧，即係你已經走甩咗啦，冇繼續嘅時候，你而家再翻嚟一齊去。咁你有啲未參加嗰啲人咧，都鼓勵我哋一齊。咁咧，我諗到一個方法咧，就係點樣去鼓勵到我哋咧？其實以前我哋咧就係有每日提醒嘅，所以今次我哋要諗下。咁大家都有我哋嘅教會個群組嘅。咁咧，當你每一日裏邊睇到我哋要睇嘅聖經，睇完之後好短啦，咁你撳一撳個心，咁你即係表示你已經睇咗啦，咁係鼓勵到其他人嘅喎，因為我睇咗佢個心，哇20個人撳個心，之後有20個人咧已經睇咗，哇我未睇喎，咁我又趕快去睇，呢個係好好嘅鼓勵咁希望大家嚟到參與。好，講翻成熟嘅人咧就可以食即係眼前龜，可以吃眼前龜嘅。小朋友咧係好怕吃苦嘅，就係中意食甜嘢。一有苦咧，你留意下你啲仔女會唔會攣出嚟或者會喊嘅。即係只係能夠飲奶嘅基督徒咧，當佢遇到苦楚嘅時候咧，都會埋怨啦，怨天尤人。但係成熟嘅基督徒咧就不一樣啦。成熟嘅人咧係可以捱得苦嘅，亦都可以抵得諗。可以蝕底嘅，怪不得咧，即係一啲成熟嘅基督徒咧，佢竟然可以講即係講出呢一番話喎。我受苦是與我有益，有冇聽過你知唔知記載喺邊度咧？我受苦是與我有益，哇，好犀利，啲人好勁啊！即係竟然咧，即係唔係埋怨受苦，而係話呢個受苦係同我有益㗎，幾正面咧？咁咧係喺詩篇嘅119篇71節嗰度，咁咧就係邊個講咧？即係研究係咪冇正確講係邊一個？但係咧即係專家啦就話應該係大衛，所以我哋去 drop 下呢句説話即係受苦係叫我哋有益處嘅。常常埋怨嘅基督徒咧，就係表明咧我哋嘅
靈命係未夠成熟，所以咧我哋有以下咧，我哋睇一睇有關屬靈成熟嘅一啲嘅反思嚇。係啦，靈命成熟係同年紀冇關嘅，係咪啊？通常我哋會覺得哇年紀大啲啊，你要成熟啲啊，但係其實咧屬靈嗰個成熟唔係同年紀有關，就算你信咗耶穌30年，但係不代表你屬靈嗰個成熟，即係成熟啊，係好成熟，可能仲係好似飲奶嘅 BB 咁。咁另外啦，屬靈嘅成熟係同外表冇關嘅。咁好多時咧，人哋即係扮成熟嚇，就梳個髻、戴眼鏡、着啲衫成熟，俾人睇上嚟咧就即係得睇啦。咁其實咧打扮咧可以令到人感覺，但係外表嘅打扮莊重好屬靈，但係即係你講滿口屬靈嘅説話，感謝神、讚美神，但係唔一定代表你真係有一個虔敬嘅生命。跟住落嚟咧就係話屬靈嘅成熟係同成就冇關嘅。咁可能咧你喺職場上邊咧名成利就咁咧，但係喺屬靈方面可能原地踏步，即係成日企翻喺度停滯不前。咁我知道有好多人好有口才嘅喎，做啲業績好出色嘅，但係即係不代表佢喺傳福音上邊咧能夠好流利，即係能夠去傳遞嘅。好，跟住咧就係睇屬靈嘅成熟同學問冇關。就算你擁有神學嘅學位，你熟悉聖經甚至識背，但係唔代表你嘅靈命比其他人成熟。我哋睇人版睇啲例子就係法利賽人，佢哋好熟聖經，但係咧佢哋只係喺嘴巴上邊嘅敬虔呢啲咧都成為我哋嘅鑑戒，我哋嘅思考。我哋嚟到睇啦，當我哋長大成人嘅時候咧，我哋要做啲咩？力求上進。咁咧就係喺呢一個嘅希伯來書6章1節嘅上半節，我請弟兄姊妹同我哋一齊讀，好嘛？1、2、3。所以我們應當離開基督道理的開端，竭力進到完全嘅地步。哇！呢個咧就好好嘅提醒。咁咧，首先我哋要知道咧，乜嘢叫做基督道理嘅開端啦？咁係喺基督道理開端咧，就係喺5章12節5章12節都已經講咗噶啦。咁我用一用平時我哋睇和合本啦，今次我哋用一個嘅另外一個版本係當代譯本，我覺得係比較口語化啲，容易明白嘅。基督道理嘅開端係乜嘢咧？就係我哋一齊讀啦，1、2、3。按你們學習嘅時候來說，你們本該做別人嘅老師了。可惜你們還需要別人向你們傳授上帝話語嘅基本道理，成了不能吃乾糧，只能吃奶嘅人。咁開端就係講起頭啦。咁而基督道理開端就係咧，即係話，我哋相信耶穌嘅入門啊！你諗下，我哋初返教會嘅時候咧，咁好多基督徒同你講乜嘢啊？基督徒咁通常咧就話俾你聽啦，耶穌係釘十字架死，然後13天，第3天復活。咁邊個願意相信嘅咧，就係可以能夠去罪得赦免得永生。咁呢一啲咧，我相信每一個弟兄姊妹坐喺度嘅人都應該聽過㗎，係咪啊？都聽過呢個咧就係基督道理嘅開端。咁咧仲有啲咧，當你翻內小會教會咧嘅人咧，都係有成日提醒我哋要多啲讀聖經，多啲祈禱，我哋要關心弟兄姊妹彼此相愛，係咪啊？呢啲咧係我哋初翻教會嘅時候，甚至而家翻教會嘅時候，都係一路講緊做緊啲嘢。但係咧，我哋唔好停留喺呢一個初嘅階段。作者嘅意思就係話，叫我哋離開基督道理嘅初階，唔好停留喺度，要提升，要不斷進化。咁我哋初信耶穌嘅時候咧，我哋所知道嘅聖經嘅事情真係好少嘅，啲咁多，啲咁多，得咁多。但係唔好因為啲咁多，我哋唔去繼續，我哋咧要不停
進階。如果你有1、2、3、4，我哋要跟住5、6、7、8一路上到去啊。咁我哋離開呢個即係起步點啦，要不斷嘅 move on。咁咧人咧，我哋好慣於咧係點樣咧？唔想改變環境，舒舒服服就最好噶啦。即係有安全感啊嘛，唔使適應啊嘛，就手又順手啦。但係咧，即係當我哋諗下嘅時候，當我哋信耶穌我哋已經洗咗禮咯喎，又有奉獻，我又有返聚會，咁都唔錯啦。我哋係咪啊？咁就已經差唔多咯。反正咧，最穩陣啦。我哋已經攞咗一個免死金牌。免死金牌點解咧？因為我哋信咗耶穌就唔需要落地獄咯喎，我哋已經可以上天堂啦。呢個即係穩陣噶啦，掂噶啦。咁咧，我已經咧擁有一個入場券啦，上天堂嘅入場券啦。咁咧就到時咧我信咗就得啦，就上到天堂。到時即係上天堂揞腳，揾翻個靚位喺度聚會唱歌。從此以後咧就會過着一個幸福快樂嘅日子啦。咁我哋有冇係咁樣諗過咧？其實我哋每一個人即係當我哋未成熟之前，我哋個個都係不成熟嘅。咁所以咧就係意思就話我哋成熟唔係生出嚟嘅，係要我哋鍛鍊出嚟嘅，係練翻嚟嘅。咁咧彼得前書1章7節嗰度講咧，叫你們嘅信心既被試煉，就比那被火試驗仍然能壞嘅金子更顯寶貴，可以在耶穌基督顯現嘅時候得着稱讚、榮耀、尊貴。我哋咧一定咧要鍛鍊。當我哋鍛鍊之後咧，唔係空白㗎，唔係白做㗎，而係得着稱讚嘅。我哋基督徒嘅生命咧係所受嘅磨練係好似咧煉金嘅過程，話比火燒喎，即係艱難嘅。當時咧好多人咧因為相信基督而受到羅馬帝國政府嘅迫害，但係神經常咧都會透過困難、患難，叫我哋嘅信心熬練成精金。呢個意思就係話，我哋一定，當我哋成長嘅時候，係經過艱難磨練，先至可以了去脫穎出嚟。就好似毛蟲即係變為蝴蝶啦。咁咧，佢點樣掙扎好辛苦嘅喎，但係一出嚟，哇，好靚嘅蝴蝶，即係一個過程裏邊嘅。所以咧，當我哋咧面對一啲而家面對一啲困難挫折嘅時候咧，我哋更加要搲住神，要靠佢。我哋咧嚟到去求神嚟到去幫助我哋，讓我哋能夠係喺度企得穩，而係咧。求神嚟到去幫助嚟到勝過，我哋咧要即係唔好被呢啲困難嘅打垮我哋。我哋嚟到去更加嘅唔好放棄，唔好放開神嘅手，你要捉實神嘅手。聖經嗰度點講咧？佢話忍耐到底，必然得救。我哋要俾啲時間去成就美事，我要俾啲時間神去成就不可能嘅事，因為知道經過磨練之後咧，就會成就更美好嘅自己。相唔相信？當你經過呢個磨練之後，你就不一樣，更美好。嗱，我哋諗翻一啲嘅聖經人物啦，就係約伯，記得啦。一講受苦就諗起約伯嘅。約伯喺23章10節嗰度講：然而他知道我所行的路，他試煉我之後，我必如精金。呢啲過來人嚟㗎，即係佢咧經過苦難，但係佢已經變成精金，即係磨練得好精緻。42第5節，我以前風聞有你，現今親眼見你。佢同神嘅關係越嚟越親近。以前咧只係聽人講第二手資料啊，而家佢親自自己同神嘅第一手資料。我哋如果去到第3點，達到成熟，當我哋去長大成人嘅時候，最嬲尾完美嗰個地步咧，就係話竭力進到完美嘅地步。咁咧喺希伯來書5章10節嗰度，完美嘅地步係乜嘢咧？就係長大成人啦，成熟啦。我哋咧就係話通常咧，我哋去面對成長嘅時候，
我哋會遇到一啲嘅難關嘅。其實以前嘅年代咧，喺年少嘅時候咧，好渴望自己咧，快啲大啦！如果大啲就好啦，快啲做大人啊！咁咧，因為大人咧就唔會再俾即係父母去管制啦。呢樣又唔得，嗰樣又唔得。有乜嘢咧都係要即係靠佢啦，因為想乜嘢都要阿爸阿媽俾錢啊嘛，佢唔得就冇啦。咁咧所以咧就好想自己大個啦，有自己嘅諗法啦，自己決定啦，唔需要人哋幫我哋決定。咁咧就覺得自己係一個嘅即係話自由啦。但係而家嘅時代變咗咯。其實我即係識得啦，或者見到聽到啊，好多咧而家啲年青人咧，年少嗰啲人咧，其實佢又唔係好想成長喎，唔想做大人喎，因為佢覺得咧做咗大人之後咧好大責任啊，即係好大壓力啊，唔想即係去面對呢啲咁多嘅壓力底下，佢只係覺得舒舒服服、安安穩穩、平平靜靜咁過就好啦。你叫我面對咁多嘢，用好多 energy 去面對咧，佢哋即係覺得好辛苦啊！咁最慘咧，即係而家咧就係話咧，我哋嗰個唔係因為難關係去阻我哋成長，而係因為人去拒絕，去唔去接受呢啲嘅鍛鍊。咁咧成長嘅難關咧就唔係即係我哋。即係如果我哋唔去面對咧，我哋去逃避咧，我哋係冇辦法成長嘅。咁只係曾經，即係我哋好多時都做錯嘢啦，做得唔好啦。咁所以有句説話咧就係，即係唔錯過你就唔會知道啱啦，你唔笨咧就唔會精啦嚇。所以咧我哋有時咧又唔好介意我哋做一啲即係做錯嘅嘢，但係我哋錯咗之後能夠去。願意去改嚇，逃避唔係面對，就係拒絕成長。咁咧呢個方式咧係令到人即係如果我哋拒絕去唔面對成長嘅時候，我哋會越嚟越退縮㗎，越嚟越吞咋，無法成長。人嘅身體咧就年紀一路咁樣大就係成長，但我哋嘅心智咧就係仍然好似小朋友。咁所以有句説話啦，咪生番薯啊，係咪話人哋鬧人哋生番薯，就係話。睇上嚟好似即係熟咧，以為熟，點解裏邊係生嘅？即係話一個人咧即係唔做啲嘢唔合體統啦，唔啱啦。咁我唔知你有冇即係聽過人哋話啦？你有冇鬧過人啦？我有冇試過俾人哋咁樣鬧過啦？嚇咁咧，我哋真係唔好做生番薯。咁成熟咧係要接受挑戰嘅。所謂 no pain no gain， 咁咧即係尤其你玩 gym 啊，去操練身體嘅時候啦，咁你見到哇啲人好辛苦嘅喎，即係哇即係好辛苦，好用力啊，去做到成身大汗喎，同埋痛到嗌嘅喎，好煩。我有去 gym 嗰時聽到啲人咧大聲咁嗌，好煩。哇！見到有真係嘅，真係有啲人咧練到嘔嘅喎，即係太過犀利啊！佢即刻衝去 toilet 去嘔嘅喎。咁你有時又諗下，哇！做咩咁折磨自己咧？咁辛苦做咩要做咧？原因只係一個，就係因為佢 set 咗個目標，佢個目標就係要 fit，要健康，要減肥，要靚，佢就朝住呢個目標，幾辛苦佢都做，但係做到真係做到嘅喎，我見過好多做到嘅，就係要經過捱襟，即係你捱得到。你肯去做就一定要達到目標嘅。所以咧，我哋咧即係有時即係辛苦嗰陣時，我哋就唔好成日諗住，哎呀好辛苦，淨係諗住而家好辛苦，淨係諗哇我咧辛苦之後我達到嗰個目標，哇好 fit，我辛苦之後咧能夠得着更加美好。呢個咧就幫助我哋更加嘅快嚟去達到我哋嘅目標。弟兄姊妹，而家我哋係咪面對緊一啲嘅好艱難嘅事情，或者一啲外在嘅環境嘅因素啦？我哋冇辦法嚟去掌控自己嘅，例如我哋嘅健康啦，或者我哋嘅工作情況啦、經濟壓力，或者我哋甚至同人嘅關係拉得好緊啊！但係咧，我哋要去捱得過。可以過嘅嚇，我哋能夠係可以跨過嘅。我哋點樣令到自己更加嘅成熟咧？就係同神建立嘅關係。點解咧？因為咧，我哋人就係我哋自己嘅軟弱，
但係如果我哋同神嘅關係接連得好嘅時候呢，我哋就係可以靠住神嘅力量。嗱，我哋諗下啦，點解呢會建立關係？咩為之同神有好嘅關係呢？咁你諗下一啲圖畫啦，一個男朋友女朋友，咁佢哋成日咧形影不離嘅，成日拖住手，成日對住一齊嘅喎，即係雞啄唔斷，芝麻綠豆嘅事情咧都係講一大番嘅，咩事情大小事情都會同對方講嘅，係咪啊？咁咧同埋咧，你會做一啲你即係你男朋友或者女朋友啦，中意做嘅事情，你會特別去做嘅，係咪？啊，呢個好容易明白㗎啦。但係而家換一換角色，同神嘅關係好就係換翻就係我哋同神嘅關係。我哋有冇成日同神去講嘢呢？我哋係咪芝麻綠豆嘅嘢都同佢講？有時話，唉，費事同佢講啦，因為唔好煩到啊老人家啦咁樣。咁咧，我哋同神關係好就要不斷，我哋同佢嚟到去傾訴，我哋咧先可以建立到嗰個關係。當我哋有嗰個關係嘅時候，我哋就喺從神裏邊嚟到得着力量。嗱，同聖經嘅教導咧，主嘅吩咐話我哋要愛你嘅仇敵，為你逼迫嘅祈禱，只有祝福，沒有咒詛。人去即係對待攻擊自己嘅人咧，通常咧係點咧？人對你唔好啊，你做初一，我就做15，係咪啊？以牙還牙。或者咧，我要雙倍還翻俾你啊！因為你對我係咁啊嘛，呢啲係一般人嘅性情，人嘅性情係會咁啊。但係我哋信咗耶穌之後咧，有主耶穌嘅愛嚟到感動我哋嘅時候啊，我哋可以做一啲咧不尋常嘅事情。以前我哋做唔到嘅嘢，但係而家咧，我哋靠著神嘅恩典係可以做到嘅喎。以前你講一句我駁翻你，而家我哋覺得唔多妥喎，知道呢樣嘢唔啱神嘅心意嘅時候咧，我哋要去求神嘅時候咧，神就會幫我哋，我哋就係會多一啲體諒，會多一啲包容，會少一啲計較，少一啲嘅埋怨。弟兄姊妹，無論我哋喺順境或者逆境，得時或者不得時，最緊要我哋要保持同神嗰個緊密嘅關係。因為佢約翰福音嗰度講到，因為離了我，你們不能作什麼。係啊，我哋離開神，我哋乜嘢都做唔到噶。如果我哋唔靠佢，我哋咧只係越行越黑暗。我哋想翻返轉頭都難嘅，因為拋離太遠啦。所以我哋要保持同神一個不斷嘅緊密嘅關係。就算我哋同屋企人嘅關係好密切啊，父母關係好密切，夫婦兄弟姊妹喺關係上面好親密㗎，係咪？但係如果我哋都唔同屋企人傾偈，同父母真係成個月都冇同佢傾過偈，你嘅老婆啊，你嘅老公啊，或者你嘅兄弟姊妹，成日係親密關係，但係你冇得閒同佢傾偈嘅時候，係會點啊？雖然關係係密切，但係你同佢嘅實際上好疏離啊，好似近還遠啊。咁但係反而有啲嘅朋友只係朋友關係，但係你經常同佢傾談啊，同佢傾深奧嘢，同佢講嘢嘅時候咧，你同佢關係好密切嘅喎，好 close 嘅喎，變咗係一個好朋友。所以咧，我哋今日我哋同神嘅關係係點呢？我哋有冇去珍惜同埋睇重？咁而家呢，即係我哋叫天父啦。天父係我哋嘅爸爸。而家我哋同神嘅親子關係又點呢？而家你同嘅親子關係好唔好呢？你而家喺地上嚇，你同嘅兒女啊親子關係好唔好呢？而家我哋嚟諗，我哋同神嘅親子關係又點呢？所以咧，我哋聊到去更加嘅珍惜，因為我只有神。如果我離開神嘅時候，我哋什麼都做不得。我哋有冇同神傾心吐意？有時可能講到即係喊啦，或者好笑啦，即係有開心唔開心嘅時候，都會同神講咧。
有冇呢？係幾時嘅事呢？係每一日啦，定話係成日都會係嘅呢？或者話哇，我都唔記得咗幾時咯，好耐咯喎！我哋親近神，神必親近我哋，呢個係神嘅應許嘅。神佢所應許嘅嘢一定要實現，唔會失誤嘅。神唔會講大話，所以咧我哋要信一個，我哋知道神嘅應許嘅時候，必定要實現嘅時候，我哋更加鼓勵我哋唔好放棄。人種乜嘢就會收乜嘢，係成正比嘅。有句種瓜得瓜，種豆得豆，係非常合理嘅，係咪？冇可能你種芒果就會收榴蓮噶嘛。即是話我哋咧必定要付出就會有收穫，特別喺神嘅裏邊。所以我哋咧要將神嘅話要紮根喺我哋心裏邊，每日睇一小段嘅經文，一路累積嘅時候，就會更加堅固我哋嘅信仰，一步一步嘅成長，又朝向成熟嘅方向，能夠達到呢個完全嘅地步。好，最後咧我哋睇一段經文嚟到結束。呢一度咧就係喺呢個彼得後書，請我哋一齊讀好嘛？請我哋一齊讀出1、2、3。你們卻要在我們救主耶穌基督嘅恩典上有長進，願榮耀歸給他，從今直到永遠。阿門。咁咧，但願呢一個嘅經文裏邊，你要提醒喺神嘅恩典同埋知識上不斷嘅長進呢個唔係因為神嘅好處，而係因為我哋嘅好處。我哋因為神嘅保守，我哋喺正路，我哋唔會行差踏錯，所以我哋一定要去親近神。好，讓我哋一齊同心禱告。親阿爸天父主啊，求你幫助我哋，求聖靈嚟開導我哋嘅心竅，讓我哋嚟喜悅神嘅話，讓我哋受到神嘅話了感動，讓我哋渴慕神。主啊，當我哋睇到我哋自己嘅光景，我哋人好多時好軟弱㗎，但係主啊，我哋更加嘅要依靠你，因為靠你嚟剛強。求主耶穌幫助我哋，讓我哋健康成長，讓我哋站立得穩。我哋好怕喺呢一個嘅即係呢一個嘅世代裏邊，而家一個是非紛紛嘅世代裏邊，同埋好多騙詐嘅環境裏邊，我哋好怕都好容易失落。好怕俾人騙去，好怕自己要去墮入呢個網絡。但係主啊，我求你，讓你嘅話進入我哋心裏邊，幫助我哋要渴求，幫助我哋嚟倚靠你。求你幫助我哋嚟去長大成人，嚟到走到完全嘅地步。求主耶穌，你要聽我哋嘅同心禱告，奉主嘅名求，阿門。